早晨。早晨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Sundari。OK，你介紹下自己啊。好啊。我叫 Sundari，我而家咧24歲，我姓魏高，我咧喺幫到個小花人呢。我有2個姐姐，我排第3。我只有爸爸同媽媽喺屋企做鋼鐵。我讀書到中畢業。我有經驗工作，我有做過嘢喺香港。香港幾耐啊？我喺香港10個月。點解都10個月啊？因為咧我婆婆死咗啦。婆婆死咗，屋企幾多人啊？喺屋企有2個人。2個咋？邊2個啊？小坤太太同婆婆。太太同婆婆，先生同埋公公同婆婆。太太同婆婆。太太同婆婆，婆婆幾多歲啊？婆婆80歲。80歲，識唔識行㗎？少少。少少行。係啊。咁好易做啫，淨係湊婆婆係咪？係啊。朝頭早幾點起身啊？應該冇。朝頭早幾點起身啊？我6點起身。做乜嘢6點起身？做啲乜嘢？幫襯屋企。仲咧？仲有咧，準備婆婆沖涼。繼續講啊！成日做啲乜嘢？仲有咧，煎嘢俾婆婆食。跟住咧，洗衫、煮餸、買餸。你去買餸啊？煮飯咧？食。你煮嘢好唔好食㗎？好食。好食？邊個話好食啊？我煮得好食。邊個話好食啊？婆婆同太太。婆婆同太太話好食。咁樣。如果你煮緊飯嗰陣時候，太太突然間叫你出街買嘢，咁點算啊？要去買食。你去廚房煮緊飯，太太叫你同我出街買報紙啦，咁你點做啊？要買。要買啊？係啊。煮緊嘢喎。咪火燭咯。熄電火，熄天氣，閂窗鎖門。如果你做錯有太太鬧，咁點算啊？同佢講對唔住。你平時有冇放假㗎？喺香港？有。1個月幾多次啊？1個月2次。放星期幾啊？放星期幾啊？星期日。放新地啊？係啊。咁去邊度玩啊？去印尼公園。印尼公園邊嚟㗎？Victoria。Victoria Park我又，嗰個叫印尼公園啊？係啊。咁你依家上到香港係咪？中意湊 BB 定湊小朋友定湊婆婆啊？中意湊婆婆。婆婆好多嘢講㗎喎，成日鬧㗎喎，怕唔怕？我揾你啊。唔怕。唔怕。好啦，冇嘢啦。好啊。拜拜。多謝先生。